晨咁多位，我哋今日我嚟到台灣嘅 Day 3，即係而家咧就係報時，朝早8點，我哋而家要出發去賽，去打幾點啊？8點半嘅比賽，啊唔係9點嘅比賽，之後我哋8點3要到，係啦。希望我哋，因為我哋今日咧，琴日係16強啦，原來出線，之後咧我哋今日要呢一場輸咗就再見㗎啦。我約咗。我唔想啊，因為其實講真，打到最尾都係5點嘅啫。如果係按 schedule 嘅話，希望我哋晏晝唔使諗去邊啦。Hello， 晏晝，我哋對褲子，係嗰個褲子。希望我哋可以今日正正常常，大家都希望食一件。Let's go！ 有咩感覺啊？啱開咗5-0 ，OK 啦，多謝大家啦，唔係我一個人做到噶嘛。你觀看發球係第一個喎，我開咗1、2球咯，跟住其他佢要打到我先可以繼續開噶嘛，係咪先？啱啊，好叻啊今日，好幫。哇，到你啦，點啊？有乜感覺啊？OK 咯，OK 㗎，OK 咯，好啦，冇嘢講啦，真係到你啊。好勁，好 X 勁佢哋。今日啲修正波好得意嘅，咩意思？唔係係喺底線抽出嚟嗰啲心諗死啦，我驚打落冇，跟住拉死啲板打過去。啱啊，冇問題啊，之後順曬後邊。好勁啊！今日你同君姐。係啊。你搞到嗰個嘢狂打。係啊，我覺得佢最後佢過唔到我手。係啊，佢全部越打越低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咧我決志我要挑佢機。哦。係啊，同埋我要講，阿 Sam 係咁樣攔嘅。係啊，所以佢唔怕你。跟住咧飛咗出左邊嗰條曬拉。係啊，嗰條界。係嗰個係偷得滯啊！你知啊嘛？我哋都話好勁啊！係啊。嚟嚟。係同埋我另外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咧我唔需要發防，因為我會 Ace。真係，佢係咁話要發防，我都笑死啊！好人換我發防，你竟然啊！最後嗰幾分係咪應該要換我發防啊？我防得咁差，係咪先？反先，我一齊要帶個 Brian 佢，即係係啊！我哋就係啦，不過我唔可以。係啊，拜拜，繼續，我哋唔使走啦。耶！我仲諗住考歐齡。係啊，冇得你考歐齡。第一局嘅時候咧諗住，可以轉慢中上行歐齡。俾機會你行，你自己慢慢行台得。啊！我都係要接到波。要錄低你哋。食個三文治先，好肚餓。呢度夾㗎？係咪呢度夾㗎？定係隔離嗰間啊？呢間夾，呢間夾。我哋而家要去七仔補充能量。喂，美式奶7送3喎，你睇。我要一杯。你睇下夾唔夾？我唔使㗎，我要去食。耶！我哋兩個自己出咗嚟，入咗決賽，重點係我哋入咗決賽啦。我哋仲愁緊，今日冇波打。係啊。點知無啦啦又到決賽。係啊，唔小心咁樣咧，對晒啲最勁嗰啲咯，我哋。但係都贏。好感動，唔係最關鍵都係佢哋第一場認真反級呢下，如果唔係真係我哋歐嚟行緊街，我好驚。係。之後呢個係我哋好多謝，係我哋嘅午餐，而家報時係3點半。我哋嘅其實都唔知係幾餐啦，因為咧我哋係冇時間食嘢㗎，只可以係咁去全家買嘢食咯。跟住一完咗又食個蛋，一完咗又飲少少嘢咁樣。我哋而家係獎勵，陣間食多啲先有力。話説咧，我教練講我打得唔順，你知唔知佢叫我點啊？佢叫我飲，佢叫我飲翻2啖先，我冇飲㗎，我飲茶㗎。咩事？點解啲學生係咁嘅？佢原來係佢想分享你買俾我啊嘛？買俾你㗎，想買俾我，笑死 ！Sorry， 我唔接受訪問。有冇信心？我哋因為呢一場係我哋唯一輸嘅一場，有冇信心？贏翻佢嚇，輕鬆啦 ，sorry。跟住2-0，係咪陣間手起晒啲光嘅？射波佢。跟住嗱，後續就會有一球人哋打落。係啊，好 gap 咁咪失咗咧。你飛緊係 OK 啊 ？Sorry， Alan 話嚟喎，安盈輕鬆，棒棒，識唔識啊？嗱死，記得飛翻出嚟啊！我少 sorry OK。點啊？我哋入呢個冠軍戰。聽唔到，意料之內咯。意料之內。OK， this OK， 冇問題。阿勇咧，有冇信心贏翻佢哋？梗係有啦，專登改機票嘅喎。哇！
我問你，呢場係我哋輸咗嘛？有冇信心贏翻佢？必須有。好啦，佢哋好型嘅頭先。你講咩啊？阿玉話，我為咗你改機票喎。即係張玉林話輸我唔花澳門。呢場波值700蚊㗎，真唔真？輸我點？輸咗。留翻去台灣。留翻台灣，賽咗多年。唔考試啦，係咪？唔考。多年放鬆 retake。收到。好癲啊！大家都。我問你，有冇信心對翻佢？贏咯，應該會。唔得，又有信心啲。第二次打仲唔贏咩？啱啊 check 翻佢係咪？係啊。咩啊？到底 check 翻佢。到你哋啦，我問你哋啦。請問第二次對佢哋有冇信心？有會就有信心。唔係會點？我哋會點？我哋會贏咯。贏幾多2-0。收到。係啦，我哋要幫我哋隊友快啲可以係會搭飛機喎。係啦，我哋一定會為咗呢個目標加油嘅。 OK，收到。即刻同我問啦。之後我哋今晚點？慶功係咪？1、2、3，其實1、2、3，我想問，我哋琴日輸咗嘛呢場？今日點？你哋有冇信心？陣間有信心啊！我哋會點？贏咯，大比數。 OK， 我中意。但係咪要最後贏嗰個？啦啦25-2，跟住最後係人哋25-2，我哋咁樣。唔可以呢個唔可以。係。太錯啦！係唔可以同一隊輸嚟。係唔可以輸嚟。唔可以 twice，唔可以。係。我哋已經熟習咗呢度。仲有你啊，為咗佢咩啊？改機票。Sorry， 係買個帳。係啊。佢哋話輸咗留喺台灣，輸咗留喺台灣。OK，佢係咪都留喺台灣？我決定今晚同你還點，聽日先翻去。OK，慶功係咪？1、2、3，喂！可以話我翻去揾台仔。我如果留喺台灣，咁益我揾台仔。安營大路啦，唔係要大路啊！阿 Will 話：哇，我哋安營個台仔啊！佢話帶埋佢去啊！係啊，佢叫我識男仔喎，點算啊？要油啦，雞豬啊，係咪？油啦！我哋要有啫，佢哋要咩？係咪先？嚟啦，係啊，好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打完決賽啦，結果係輸，然後好 L 攰啊！我打到最後真係咧，你見到個波喺面前都好似係唔得啦咁樣。係啊，最慘係咩啊？唔夠抽喎，你真係。唔係，係第一次打波有種認輸嘅感覺。係啊，好慘！之後我哋而家要補充蛋白質，食呢間燒肉得啫。嚟影佢哋先，都我食緊到佢哋。有位置。我哋終於嚟啦！咁你哋先啦，開心企你隻杯，喂，有天象飲咩先啊？我有小朋友過隔離啊！唔該。Amy 都係啊 ，Amy 搭飛機啊！搭飛機先好瞓。呢個嘢問我要轉場，然後飲可爾必斯。唉，唔飲啤酒飲勁啲飲 shot 㗎嘛。OK，啲零零後，啲零零後有 shot。cocktail 啊，陣間。OK，可以。為咗想交 OK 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得諗買個幾 OK 啊？唔係哇！有人 serve 我哋。係，費事啊！喺度講喺度剪咧，即係好專業。呢個得㗎啦，應該其實呢個單單地唔係單一。我哋而家喺度心情對話緊，有人喊。放鬆咩啊？如果中意睇兩個人嘅 vlog 入邊，喂啊！呢個影到我呢個。哎呀，幫你遮住影到我呢個。打格仔，好似打格仔咯。心情對話緊，冇嘢㗎邊啊？我同 Mia 講，有咩解決唔到？一杯酒，冇2杯，安營第3杯，冇問題㗎，冇事㗎，冇事㗎，我哋眼就有喊，打低又喊啊！好啊，喊完啦，今朝喊完，今朝喊。嗰陣我都試過，就係你又練體能又練乜嘢，其實係到最後咧，你會覺得個結果好似點解唔如理想？即係你以前係你練少少就可以好勁，但係你而家唔係啊嘛，你練咗好多嘢都覺得自己好似都係咁樣嘅，你就會覺得會唔開心咯。咁但係我嘅建議就係你試下退後一步睇。
你睇翻自己其實有啲乜嘢係可以幫到對波咯。同埋我想講插句，即係你覺得你自己練咗好多，你 OK， 但係其實你都會進步㗎。即係同一個位置嘅人都係進步緊，你仲係用緊自己嗰陣時 OK 好嘅角度去睇自己咧。其實你可以容納人哋係進步啦。即係譬如我今日係覺得，咦我話Amy 同埋阿 Sam， 其實我唔喺度都 OK 喎。哎呀，我哋唔可以咁諗。唔係即係我會覺得我又好似打得唔係特別好，跟住之後其實佢哋已經阿 Sam 已經進步咗啦，即係已經係其實佢入攻到咯喎，俾我溝到咯喎，咁其實我覺得成件事陷入咗，覺得係啦，就會陷入我有咩係會俾佢好咧？跟住之後，但係其實你就要跳翻出嚟係諗其實我又唔係話即係妒忌佢做得好，但係你要過到自己嗰關就係大家係一隊波嚟，你係大家係要幫到手，其實係好好嘅呢件事係，而唔係話喂，其實佢一出到打唔到垃圾咁，我又要出翻去，即係你就要係覺得咁樣係喂，大家進步都係一件好嘅事咯。我哋喺度揀咯自己，係啦，只不過就係覺得好似其實唔喺度又冇乜所謂啦，係啦，即係如果咁講真咁打排球出嚟，我哋淨係攻人啦，係啦，唔使換人啦，唔可以啊嘛。位就係你嗰一刻你就會有咁嘅感覺咯，你就會覺得其實我係好難明，即係好似嘥咗一日假嚟咗，跟住又嘥咗機票啦。唔係咁，我問啦，唔係最後你係明嘅，但係你係嗰刻係真係都係好係啊，你係會好難整啊嘛，好難唔係其實你會想出場㗎嘛，咁但係當佢打得好嘅時候，你可能就冇機會出場嘅時候。啫，而家最後有冇後悔嚟先？都冇嘅，有冇後悔嚟啊？咁係唔會嘅，咁我一定係因為覺得同你哋打波係開心，我先會嚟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都係嗰個打到幾廿歲，都係因為真係中意同埋大家嗰隊波係開心，你先至會繼續打啦。用馬時間。Oh my god！ 話説，我哋已經食完燒肉啦，之後咧而家去轉第二場，台灣叫咩啊？第二團係嘛？我哋講大聲。第二團，我哋而家轉場，係書攤係啊，即係我哋而家去第二間係巴嚟嘅，行4分鐘。而家我哋成隊波得翻6個人咋。安寧到而家都仲好穩陣啊，行路。梗係啦，直線。幾多杯啊？最後5杯。5杯喎，你耳波數住。係啊，我哋有啲小朋友嘢嘅人。佢話留翻嚟去拖車喎，小姐。流力啊，要熱身啊嘛，啱先。係啊，要皮精㗎嘛。熱身。係啊。你有乜可以必須啊？可以必須係啊。呢度咩嚟㗎？第一次聽，呢度第一次聽。我唔第一次聽咩嚟？第一次聽。好混亂啊！而家。你就嚟咗一間勁超嘅地方。你冇尷尬？坐隔離都要咁。係啦，之後我哋就嚟咗一間客製化嘅 cocktail 過嚟坐位我。嗰啲好搞㗎。係啦，然後我哋嚟呢度傾偈係咪？係啦。迅速心情，迅速傾偈，而家係客戶。佢話要等埋你先講佢嘅2個月男朋友。啊係咩？係啊，究竟係邊個？想聽？付費，拜拜。而家呢個係大家比拼影 cocktail 嘅大賽。超而家係5個人一齊影，好搞笑。影呢6杯嘢。我咪拎開部電話。對唔住。影好啦，我已經。大家比拼下張相。好笑你啊！大家喺度影緊相，影緊嗰6杯酒。呢個係第幾攤啊？2攤就我哋2攤，12攤。我哋話説咧，有邊2攤完之後一齊第3攤嚟係我哋唔飲酒，小朋友食薯條我哋。仲有咩啊？鹽酥雞。同埋咧地瓜薯條喎。係啊，地瓜薯條必須係嘛？係啊，台灣邊食咩？鹽酥雞。地瓜咯。地瓜草。地瓜草。係啊。仲有咩咧？有級。OK。仲有咩咧？甜不辣咯佢。單邊。單邊係聽朝食。豆漿。係啊。唔好飲奶茶，會撈晒。哦。會撈晒。撈到紙奶茶，大家都知。係。撈晒。好攰啊！我哋而家。最好笑係我哋啱啱行下全家咧，行到去咧，佢哋話就係到我哋酒店，到咗酒店咯喎！我笑死，我心話係啊，咁就已經係啊，我心諗話嚇，我哋好遠喎仲。仲見到隻超流影呢個鋪。係啊，阿星又影俾我，我記得。我覺得第一日影應該就幫我影相。係啊，幫我影相。原來係同一間。係同一間。超辣得超辣。係真係得意。係啊係真係得意啊！有啦，食個地瓜薯條。謝謝。佢哋一齊啊！今日係我哋喺台灣嘅最後一日啦。而家報時係11點半，我哋影
而家點解得我哋兩個？因為我哋自己住啦。之後咧，而家就要去食最後一餐喺台灣，食4.8分嘅牛肉麵。係啦，因為唔知食咩。都冇聽到要做啲乜。係啊，我哋就啱啱已經遲咗 check out 半個鐘之後，就而家出發食麵，即係要2點半到機場，所以我哋仲要揸緊時間去補牙，所以呢啲快嘢都好。啲人以為你去補牙，補牙，我呢個補牙，我補牙嗰陣時啲 friend 我哋要去，因為未行過㗎，你講已經行咗一次。係啊，翻嚟仲要急劫啊！嚟，let's go。就呢間啊，尋味麵鋪。哇，好靚喎！食牛肉麵咁靚，哇，有拌麵嗰啲添喎。牛肉麵，仲有拌麵，勁似咖啡嘅一間牛肉麵，好正。話說咧，我哋爭取時間得翻9個字。啱啱我同心心極速行完寶雅，又買嘢。之後咧，而家隔離有間 net 係好大間，之後我哋要極速行下，因為其實而家已經1點半啦，我哋點9要翻到去，所以其實係足夠5分鐘，我哋就要趕翻去酒店啦。如果唔係又 miss 咗班機㗎啦。所以而家哇，呢啲嘢真係推。話說咧，我嚟嗰陣係18點幾啦，即係啱啱我試咗會唔會超重咧？唔知20定23個腸位，即係佢同我講可以 share 俾我。17.9。然後佢本身嚟係13點幾，啱啱一磅咧19點幾。假嘅。但係重點係佢今日啱啱行咗1個鐘都冇嘅寶雅。一定係梁部門嗰2支洗面奶。洗面奶6 kg。2支啊！用10年啊可以。冇買好多嘢。係啊，冇買好多嘢。係啊，重點係咧，佢買 M 巾送紙巾啊，咁大包咁大個紙巾。啲紙巾我俾佢1K，有6K 紙巾。我哋話啲波心蟲啊，濕咗水，臭崩崩咁樣。有鹽。你發嗰個攞咗